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日呢，我就揾咗一個幾特別嘅遊戲，咁佢呢，就係玩呢個地鐵嘅路線設計嘅。咁我哋就嚟開始玩下，試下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見到三個三木圖形啦，咁我哋就直接連埋一齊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就等啦。我哋就可以有呢個快轉嘅時間嘅，呢度有嗰條線，咁我哋就要練過去啦。咁我哋就嚟試下睇下今日可唔可以營運到突破100人啦，個人數有過海添喎。我哋就嚟試下睇下可唔可以突破到啦。呢度有一個，用一條線啦。我又一個，就咁樣連啦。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咁勁嘅。咁我哋就嚟睇下今日可唔可以突破到100人啊！咦 ，Week 2啦喎，咁我哋開條新嘅路線啦，梗係。咁我覺得差唔多要重新整理一下啲路線啊！如果唔係咁樣，好容易浪費啲路線。重新整過先得喎。黃色就呢度咁樣行會好啲，我覺得。跟住紅色就行過海嘅。咁樣開始。應該符合到啩。哇！咁快我哋已經嚟到63個人啦，咁我哋就嚟等一陣睇下可唔可以成功去到衝破呢哇喺上面嚟嘅，咁樣啦。81啦。等一陣，呢一度好似唔係好夠啦。OK， 就咁啦。OK， 藍色可以，拜拜。好，差唔多又可以開啦 ，nice。隧道定係要再多啲人好咧？車卡好咧？要車卡隧道，車卡啦。呢個好難搞呢個。好啦。好，等一陣，重整一下啲線先。哇！咁快，原來我哋已經去到110幾人啦。咁我哋就嚟試下，可唔可以衝破到去到500個人啦？呢度開始倒數咯喎，我哋連一條線先。搞掂，我差啲有危機，Week 4啦已經去到。哇！呢一個有啲難度啊，咁樣搏啦唯有。以前有個正方形喺下面啦，我覺得藍色先可以改一改先。呢度做起點，等一陣，要快啦！唔夠隧道，差啲出事。好，重整。等一陣。暫停，開始唔係好掂啦，我哋就嚟改一改先。
始啦。先處理咗呢條線先，但係唔夠過海喎，過咗三角形先啦呢個。等一陣，開始爆啦！藍色要改，OK， 開始。哇，差啲，你多條線先。300人啊，各位觀眾。快啲！多咗個形狀啦 ！Oh no！ 多咗個形狀。等一陣，又負荷唔到啦，開始。OK， 暫時好 OK， 暫時唔 OK。Oh no！ 圓形呢個正方形、三角形呢一度冇唔夠隧道用我知啦，呢度可以節省一條隧道，呢度駁到個站。哇！呢個唔夠，呢個又唔夠。綠色，需要幫手綠色。No， 唔夠隧道。No， 等一陣，唔夠隧道。點樣可以慳到一條隧道呢？得一兩條、3條隧道啫喎，原來開始。快啲 ！No！ Oh my goodness！ 三角形即刻駁，快啲 be quick！ Oh my god！ 差啲就輸啦！呢個站點駁啊？咁我思考一下點樣駁好呢？藍色線可能長得滯喎，好改一改先啲路線全部。呢個就駁到嚟呢度啦，開始啦。應該 OK 啦，我要快啦，呢個同呢個要多隧道啊，要。我等一陣，我冇後備嘅線路咯，但係盡快。No， 正方形。舒緩，跟住就到呢度。哇！係咪唔係好夠呢？我發現好似唔係好夠線路用喎。咁呢個係去三角形十字，去十字呢度喎。呢度有加一個圓形。我哋突破咗500人啊，而家去到568人。試下用黃色整一條兜晒所有站嘅線先。Oh no！ 我哋做咗599個，我哋45日去到600個人啊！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就差唔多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